各位街坊注意啦！以後啊，你買翻嚟啲新鮮雞，千祈唔好用嚟炒住食啦。好似我咁整一道好食嘅五指毛肚豉油雞，皮脆肉滑，非常入味，健康又營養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美啊，響廣州呢邊咧開咗間大排檔，做雞啊已經有20年嘅一個經驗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屋企呢一邊台台都必點嘅秘製豉油雞。家庭版做法非常簡單噃，一個電飯煲你就搞掂噶啦。整出嚟醬香濃郁，啲肉質咧嫩而不柴，就算你係廚房小白都可以輕鬆搞掂。成屋企人都讚你係大廚啊！如果你以前整出嚟啲豉油雞肉質發柴啊，好韌，要麼咧就係太鹹，俾屋企隻旺財都唔食啦。咁今日呢個方法你又要睇住嚟啦。第一步，我哋買翻嚟嘅走地雞，身上面咧灑一紮鹽，用你發財嘅雙手同佢做個按摩，咁樣清除雞皮上面啲污糟邋遢嘢同埋腥味，然後用水清洗乾淨，接住用半隻新鮮嘅過期檸檬捽勻佢全身，咁樣可以去腥增香，仲增加一層檸檬嘅清香。第二步，拎起一壺滾水，兜頭兜面淋落隻雞身度，等啲雞皮收縮緊致。呢一個係雞皮 Q 彈爽脆嘅秘訣。第三步，重點嚟啦，五指毛肚豉油雞好唔好食呢？就關鍵在於呢一包五指毛肚鹽焗粉，只要加一包呢個啫，其他乜嘢調味料都唔使俾噶啦。好似嗰啲酒樓大飯店嗰啲都係用五指毛肚研磨成粉之後配比好嘅，鹹香度咧就啱啱好，色澤咧都好靚仔。呢一個係出面嗰啲豉油雞好食嘅秘訣嚟嘅。接住落嚟，落一殼97年畢業嘅本地花生油，一殼豉油，用你發財嘅手仔捽勻佢全身。雞腔裏面都要捽勻佢，咁樣就連啲骨都會入晒味噶啦。然後靜靜雞醃佢20分鐘啦。電飯煲底俾少少油，鋪上呢個薑蔥，然後將成隻雞放落去，剩低啲醃料醃汁都一齊放晒落去，按正常嘅煮飯鍵煲，45分鐘之後就有得食噶啦。咁樣整出嚟嘅豉油雞雞皮就爽脆，鹹香入味仲有淡淡嘅五指毛肚清香，成屋企人同小朋友都爭住嚟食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呢個五指毛肚鹽焗粉唔單止可以用嚟整豉油雞，仲可以用嚟整鹽焗豬腳啦、鹽焗大蝦，都係非常之清甜爽口嘅。如果話你都想要呢一款五指毛肚鹽焗粉，可以點我頭像或者嚟我商品櫥窗度啦，睇下啦。趁住而家有活動，多帶幾包翻屋企，整俾你屋企嗰位嘆下啦。